要做嗰啲嘢啊。當時咧，那很正常啊，你不要那麼急好不好？當時咧，我咪拒絕佢咯。啊！但係咧，佢就硬係話要同我要咁樣講。要做乜嘢啊？然後咧，然後咧佢喺我嗰度，喺我入邊啊，發現咗個膠袋仔啊！其實我同你講啊，小圓姐姐，你咩意思啊？你嘅意思就係話咧，佢拉你去整嚟整去，你有膠袋仔？係啊，你唔好出聲住，我睇下有冇人聽得明嘅咩膠袋仔啊？你話亂講嘢，你死啊！你封咗我好啊，我聽得明白你講乜嘢。嗰啲死佬咧咁樣嘅，明明啊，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小圓姐姐？好，你等等我先啊！呢個小四即刻連咗上嚟，好鹹濕嘅小四。你即係話咧，你有膠袋，你有膠袋仔。咁我都話唔要噶啦，係佢搏硬嚟就話要咯。咁有咩辦法啫？然後之後佢喺我入邊度咁咪發現咗個膠袋仔咯。咁點解你嗰度有個膠袋啊？點解你嗰度有個膠袋啊？哎呀，其實呢件事咧係冇咁啱得咁巧啫嘛。啊，然後之後，我都唔知點同佢解釋。點同佢解釋啊？解釋啲乜嘢？嗱，我同你講啊，因為我老公咧，佢係做銷售嘅，咁佢經常佢咪要出差嘅，喺出面走趯趯噶嘛。啊。咁平時咧，佢翻嚟咧，佢都會提前咁同我講，佢會話俾我知，老婆我幾時翻嚟啦？幾點鐘會翻到屋企咁樣噶嘛？啊。但係咧，唔知點解喎，就係呢一次啊，佢突然之間收驚無神咁，佢又差唔多翻嚟到我哋小區樓下，佢先話俾我知，你知唔知啊？佢先話俾你知啊？咁點啊？係啊。咁你無啦啦，所以當時咁點解你要殘留呢啲咁樣嘅物質啊？我想問下你，點解你要食咗個膠袋入去啊？哎呀，咁當時佢收驚無神咁又翻嚟話俾我，話我翻到嚟。你等下先啊！你等下我先啊！呢個活得精彩咧，好鹹濕噶，呢個活得精彩啊！咁佢都死噏得出嚟噶，乜窿佢都噏得出嚟噶，你繼續講。咁我點知道佢突然之間就翻到嚟咧？到樓下，當時你知道噶啦，咁我老公佢經常出差噶，係咪？咁出差佢唔喺屋企嗰時候，咁我有時候都會諗嗰啲嘢噶嘛。咁你明噶啦，係咪？我明咩啫？我明咩啫？即係嗰啲嘢啊，即係人咁老公唔喺身邊都會諗嗰啲嘢啊，係咪？咁喂，所以我，所以我問我即係我啊，我用咗你經常用嗰啲嘢，你明唔明啊，小圓姐姐？我有咩嘢用過啊？即係嗰啲啊，嗰啲電動牙刷、電動咩牙咩刷嗰啲啊，明唔明啊？我有話俾你知我用過嘅咩？咁我都係女人嚟噶嘛，咁老公唔喺身邊，咁都有需要噶啦。咁你講啦，你講到講到咁尷尬，全世界人都覺得我係用過嘅，咁你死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如果話即我執咗你1蚊雞，你連咗上嚟，足足咧你講到我哼晒嘅。唔係啊，小圓姐姐，咁我當時我係用咗嗰啲嘢啊嘛，你用好啦嘛，你用好啦嘛，我唔識嘅大佬啊，我唔識噶呢啲嘢。
咁小圓姐姐，你自己都經常都講啦，係咪？咁女人有時候需要嘅時候，用嗰啲電動咩牙刷都係好正常噶啦。咁係好正常。咁你想解釋啲乜嘢啊？咁我老公當時佢自己提前翻到樓下先話俾我知。咁我當時呢，我喺車庫入邊噶嘛。你喺車庫入邊做咩啊？咁我喺車庫入邊，咁我急忙嗱，我一個人，你個仔又喺屋企，你可以殘留個膠袋咁樣，你死嘛？咁當時佢翻到我哋小區嘅樓下，我又喺車庫，我肯定會急忙，我要趯翻上樓噶嘛。我都好危險啊！同你講呢個話題，我鏈啊小四上嚟啊，小四啦。小四嗰度又有隻貓喺度叫佢死咯。係啊，係咪連咗我啊？係啊，小四。聽個姐姐講完先啦。咁你連上嚟做乜鬼噶？我幾時經常用啊？我屌佢個喇聲啊！喂，咁小圓姐姐，你其實應該搵個品牌方賣下呢啲嘢都好過。我唔識噶，大佬啊！我識我都唔使咁啦，大佬，我唔識噶。你繼續講。哎呀，小圓姐姐，其實你唔使解釋啦，你成日都講噶啦。我講啫，我唔識噶，大佬。唔好解釋，你解釋就係掩飾，小圓姐姐。我冇噶，我屌佢個喇聲啊！咁我當時我就喺車庫下面噶嘛，咁我咪匆匆忙忙咁跌翻上個樓上邊咯。我點知結果佢一翻嚟到屋企，咁佢就拉住我，同我講要同我炆蘿蔔咯。你一講呢隻貓又喺度叫啦，喵喵喵。咁呢位姐姐，我想問下，咁你老公發現個頭盔入邊，咁你點同佢解釋啊？係啊，咁佢喺嗰度咁咪掹咗嗰個膠袋出嚟啦。但係我有解釋噶，我同佢解釋噶。你解釋啲乜嘢？我先30歲出頭，係咪？我90幾年嘅，你知噶，30零歲我咁後生，有時候佢日日都喺出面出差喎，咁耐都唔返嚟，咁我有時候忍得都好辛苦噶。再講啦，我自己又有個仔，佢喺樓上做作業嘅，咁我又知道我啊？咁都唔係幾好噶啦，係咪？所以我自己入間房裏邊，我又唔出聲啊！我用啲紙巾塞實晒我個口，係咪先？我鬼出得聲啫，鬼人知道我，即係我冚埋被。你真係啊，點會唔出聲嘅啫？你講得後排輕輕噶，梗係唔出聲啦！我塞實個嘴，唔通我出得聲咩？我到絕氣，我都唔出得到聲。我話俾你知。咁人到嗰個時候點會忍得住噶？好自然咁樣就噶啦。喂，講翻重點，咁你老公最終發現咗，咁佢點咩反應先？咁我就同佢講咯，我當時我有話俾佢知，因為以前我同佢講過噶嘛，我喺某經上面咧買過呢啲牙刷嘅，有記錄噶，我同佢解釋噶。咁佢接唔接受你嘅解釋呢？佢就唔相信我講嘅說話咯，佢唔聽我解釋咯。咁你老實，咁你到底係用電動牙刷定係搵人打針先？咁係，我都俾佢睇我嗰啲記錄咯，而且嘅話有嗰啲咩嘢噶嘛，係當時我用嗰啲電動牙刷嘅都係小圓姐姐介紹俾我嘅。我屌喇聲，我幾時介紹俾你啊？小圓姐姐，你快啲開發幾個品牌商翻嚟啦，應該會好賣過你啲啊！你係啊，介紹俾我噶嘛？你依家又喺度抵賴咯？我依家仲有你嗰啲咩聊天咩微咩嗰啲記錄咧？我屌喇聲啦！咁多人嚟關注我，咁多人問我，我鬼知道邊個啊？真係啊！信息量好大啊，小圓姐姐。
我鬼知道啊，真係我鬼知道啊，我鬼知道啊！屌那聲，我真係我唔想爆粗噶啦，真係。你係咪接咗啲電動牙刷品牌方個我冇啊，代言真係嘅冇啊，我只係話咗俾佢知，大概係嗰個地方咋。嗱，你唔信你咁多粉絲嘅話，你唔知道我可以俾你睇下嗰啲記錄。你唔使啦，唔使啦，唔使啦，咁我冇做過啲乜嘢啊，我只係話俾你知個網址有啫，大佬。靚仔上鏈接啊！咁你介紹俾我，咁我老公經常出差喎，咁我有時候都忍得好辛苦，頂唔順㗎，咁我又唔想話影響我個仔喎，係咪？喂，大佬啊，咁係咁樣，你想點樣？係咁先啊！啊呢個朋友仔，咁如果係咁樣，點樣先？嗱，我咧，我只係指乜嘢啫？依家重要嘅係你知唔知啊？我同佢解釋啊，佢唔聽我解釋啊，小圓姐姐，我依家我係好尷尬噶嘛，我又唔知我點算喎。咁姐姐，咁你老公唔聽你解釋，咁到底你老實，你到底係自己用電動牙刷定係出去揾男人先？後邊嗰個唔好講啊，小四違規啊！我都俾我老公睇個上面某經佢買呢啲電動嗰啲咩牙咩刷嗰啲記錄噶咯。嗰個牙刷嘅實物有冇俾你老公睇過先？咁有呢啲記錄仲唔得啦咩？仲要解釋啲乜嘢？生要見人，死要見屍，你要俾條屍你老公睇睇，頂老公上乜鬼連接啫？我屌啦聲啊！我真係我唔想爆粗嘅，真係我好心幫助你，你竟然咁樣咁對我，你作死啊你！要靚仔上連接啦！唔係啊，冇啊小姐姐咁你係介紹俾我噶嘛？冇討論呢個問題先。咁你老公依家要點？咁依家我老公咧，佢又唔聽我解釋喎。咁你幫我解釋一下啊嘛，小圓姐姐，你幫我解釋一下得唔得？解釋啲乜嘢？因為我覺得你直播間嗰啲咁多，直播間咁多人係咪？佢哋肯定有好似我咁樣嘅情況嘅，我咁樣嘅現象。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佢咁樣嘅情況現象嘅打個一？有咁樣嘅情況嚴重嘅形象嘅打個一，你話俾我知。肯定有噶。邊個？邊個係咁樣嘅？我冇啊，小薇真係冇啊。我唔知你自己個腦有問題，但係你當你老公有問題。阿小四頭先，我有咩問題啊？咁我老公唔喺度喎，咁我自己有時候忍得好辛苦嗰時候用下呢啲電咩動咩牙刷，咪好正常嘅咩？小四問咗你嗰個實物有冇攞俾你老公睇啦？咁我用都用咗啦，有咩好睇吓？個電動牙刷會用嘅咩？嗱，你唔好講大話，姐姐啊！佢好明顯喺度冇老實交代啦。小圓姐姐，你介紹得俾我啊？你肯定自己都用緊啦。你冇扯小圓姐姐先。小圓姐姐，哪怕你真係用過，你嗰個嘢用完會唔會溶咗㗎？唔係。你聽我講，正常你用你個屎忽，你個奧爾頓，我話咩牙刷師啊？屌啦聲，我唔爆粗㗎噃。聽我講句，正常嗰個牙刷佢係唔會疲軟嘅，你嗰個頭盔係唔會甩喺入邊嘅咯。我唔理佢甩唔甩喺入邊，你就係講嗰個嘢仲喺咩度？點解你唔攞嗰個嘢俾你老公睇？呢個 WKK，我係想問下佢做咩咁衞生？用電動牙刷都要帶膠袋，係咯。係啊，我同你講，因為佢當時佢係匆匆忙忙去到翻到我哋小區樓下啦，咁我急啊嘛，我走得好急好快啊，我當時我跌咗嘅，我唔知跌咗去邊度啊嘛。唔通電動牙刷會令到你懷別小西瓜嘅咩？咁我都冇懷小西瓜啊 ，KK。我知道啊，咁佢做咩要帶膠袋嚟用電動牙刷？唔係好明啊。乾淨啊！咁我好乾淨㗎，我中意乾淨啲啊嘛。唔係冇姐消毒嘅咩？姐姐，你要唔要解決問題？邏輯嘅。我依家就係喺度解決緊問題啊！你哋問緊我。解決問題，老實講。我依家咪老實講咯，當時佢一翻到嚟咧，佢就要同我分蘿蔔咯，而且小四一直問你唔答佢，你嗰個電動牙刷喺邊度？一直都唔答，一直都避開。我啱先咪講咗咯，我嗰時候當時匆匆忙忙咁喺車庫嗰翻嚟，咪跌咗咯，跌咗啊！我都唔知係先開始講呢句說話。
唔係一直都有講，你啱啱先開始講。你三位男士俾我講講。你唔好笑，你小心啲喎，你個 bell 我冇風鳩柒我好啊。OK，冇問題。喂，我真係唔好明咧，點解你嗰個電動牙刷都要帶膠袋？我問咗啦，我解釋一次俾我聽先啦，你咩啊？點解你要將隻電動牙刷笠住個膠袋用咧？你衛生係咪啊？咁我講衛生啊嘛吓，但係你唔係每次而且我明，但係你每次用完你唔係會洗下佢嘅咩？咁我平時用嘅話，我有我中意佢嗰啲入面有嗰啲人咩話咩油啊嘛，又滑滑捋捋，係咪？咩嘢啊？你講乜嘢啊？我又未用過你嗰支咁嘅電動牙刷。佢話中意嗰啲頭盔上面嘅油。我明你講咩啊？所以咧，當時我走得咁匆忙，咁佢跌咗去邊度，我點知嘅啫？而且佢一入到門口就話要同我炆蘿蔔咯。冇可能嘅。喂，咁物業冇幫我哋揾翻嚟咩？冇登小四事咩物業？唔係啊，呢個好假啦，姐姐。你點解你會乜嘢嘅？我想問你個問題啊。小袁姐姐，喂，電動牙刷又好大支嘅喎。唔係啊，係咯你聽我講，你講大話啦！呢個姐姐講緊大話啦，點講咧？有冇人懂啊？因為咧，你話其實你入嗰下嘢落去，佢根本係唔需要嗰個滑嗰下。聽我講句，正常電動牙刷係唔會疲軟嘅，所以嗰個揼揼係唔會漏甩出嚟咯。違規。只有咩先至會疲軟咯？唔係㗎，要㗎，點會唔要啫？但係個揼揼係冇可能會甩得喺入邊。冇錯，我都有啲唔係好明。你係咁塞佢入去嘅咩？將個揼揼？嗱，你哋嚇死㗎！我好驚談呢啲話題嘅，我唔係話俾你知啊。我睇咁多視頻都未見過有。哎呀，我都同你哋講得好清楚啦，我都話我當時上我就係貪佢上面有嗰啲滑滑姐姐你㗎啦。唔老實交代，冇人幫到你啊！哎呀，依家重點唔係呢啲啊，依家我我老公佢唔相信我啊，你明唔明白啊？所有人都唔相信你啊！女人都唔信你啦。重點就係呢度，就正係因為重點喺呢度，所以你老公唔信你先，你明唔明？而家所有人都唔信你啊！我同你哋講啊，當時我老公話嗰啲滑滑嘅有其他味啊，所以佢唔信啊。其實我好冤枉噶，我同你講。咩叫有其他嚟啊？你哋明唔明啊？當時唔明啊？咩叫有其他嚟啊？我都係女人一個，點樣有其他嚟？你講嚟聽下，嚟乜嘢啊？嚟月經啊？唔係啊，當時有嗰啲嚟乜嘢？有啲臭臭地嗰啲味啊！什麼臭臭地啲味啊？你講乜嘢啊？你又話愛乾淨，又話自己有睇臭臭地嘅味。佢同我乜喎？佢同我講，佢話有好腥喎。小姐姐，你係咪講話如果有多個男人咩就會有陣好臭味㗎？係一個都臭啦！如果係咁樣嘅話，其實好簡單，姐姐你唔識得講大話，我教你下。我教你下，你唔識得講大話，因為咧本來咧我係隔住個隔住嗰下隔住屏隔住個都外袋嚇其實根本佢係即係你哋明唔明啊？即係嗰下嘢咧，佢係喺裏邊滴出嚟嘅，咁係邊邊咧佢係揩唔到佢嘅，咁咪肯定㗎啦。你哋可能聽唔到阿姐姐講，佢講嗰啲臭臭嘅味，應該就係個男嘅肥咗上去。嗰啲子彈一旦離開男性人體嘅話，違規啊！會氧化咗之後，違規啊！違規啊！味㗎。你老實講，你講大話，如果唔係我 cut 你落去。我冇講大話㗎，我同你真係講大話。你哋解釋咗啦，依家我老而家怕啲人知啊，冇人知你邊個。俾人貨咗種啊！我依家咧就係，哎呀，你哋聽我講啦，我就希望你哋幫我解釋下，因為我同我老公真係行到今日好唔容易㗎。唔好舉啊！呢個永恆不變，你一整嘅話我好瘋㗎，我叫佢慢慢地講。咁得閒舉乜 Q 步啊！啲人真係。咁依家我老公唔相信我啊！你知唔知佢刮咗我巴掌啊？點講佢都唔明，唔相信我。你講實話，你講實話。我咪講咗食你講實話，你講實話。
而家所有人都唔信你啊，男嘅女嘅都唔信你啊！你唔講實話，你連上嚟係解決唔到問題㗎。咁，哎呀，我同你哋講，哎呀，我就係一次㗎咋。嗱，你一次都要食咗啦，係嘛？出咗軌啦，咩叫又賴一次啊！啊？又賴小袁姐姐介紹你，搞到小袁姐姐會冤枉到夠。唔係咯，但係我同你講，我同你哋講，我一次但係我都有用膠袋㗎。你唔好喺度賴小圓姐姐啦。一早就小圓姐姐同你講，呢啲咧，就係只係得個講嘅啫。談笑風生，你知咩叫做？所以一早同你講，叫你要解決問題咧，就要坦坦白白咁樣講出嚟，人哋會同你分析講嘢先解決都呢啲問題嘛。啦，都講唔出個正湯出嚟。你匿名上嚟，你連我哋都有乜意義啊？點樣幫你解決啊？唔係啊，咁我同咁嗰個人都係好乾乾淨淨㗎，我哋只不過係小區嘅隔離鄰舍嚟啫嘛，我點知佢會唔會？真係出軌。老王，跌咗落去嘅佢。我唔知道佢咪語言識別唔到啊！其實死佬咧，俾你哋問咗出嚟啊！嗰個死佬咧，即係佢咁嘅喎，喺度。其實佢一開始上嚟，其實一講呢啲嘢，其實就係㗎啦。袋裏邊已經係啦。喂，有乜可能用電動牙刷要笠個膠袋啊？咪就係。我就可以用嗰啲隱形眼鏡，咁每次都要消毒噶嘛。我唔知道佢會咁樣噶嘛，佢會我甩咗出嚟噶嘛。你而家唔係電動牙刷甩咗。喂，你咁你散水散唔散得切啦？你又走咗上嚟啦，咁嗰個咧，嗰個散得切嘛？我咪俾你執住咗。應該得嘅。咁當時我老公佢自己又唔講清楚，係咪？佢匿埋咗去車房度啊！你另外嗰個係咪啊？突然間翻嚟係，即係佢揾。係咯，佢話喺車房度啊嘛，嗨緊噶嘛，佢爽嗨啊係咁樣噶嘛。打電話俾佢，佢咪即刻走翻上去咯。哦，咁即係散得切水。啊散唔切水嘅，佢都唔使呃埋我哋啦，冇得呃啦，都係捉正就。唔係啊，當時我隔離嗰個人，我係去佢屋企，當時佢老婆又唔喺屋企。越講越亂啊！又話喺你自己嘅車房。即係佢講大話咯。咁其實當時唔係喺車庫，係喺人哋屋企咯，個死佬。你越講越亂啊！咁我肯定要咁樣同我老公講噶嘛，我冇理由話我。即使但係你慘唔慘啊？連我哋都呃唔到。老實咁點算啫？依家佢又唔相信我喎。咁啊，唔值得信多謝華姐嚇，多謝晒。咁咪唔相信你，事實就係咁，你叫點信？老實翻同你老公交代，點樣保證就咁簡單啦，睇人哋原唔原諒你嘅啫。但我老公，我同我老公咁耐呀，好不容易先喺埋一齊，我就希望小圓姐姐你幫下我喎。你知道好不容易一齊，點解你自己唔識珍惜呢？你叫人哋點幫你呢？你知唔知咩叫攞你賤啊？咁佢如果佢早啲同我講，都唔會咁樣啊嘛。咁小圓姐姐早啲同我講啊嘛。早啲準備係咪？要麼就提前，要麼就褪後啊嘛，係咪？唔係，我哋嘅思想都係你都得㗎。人哋捉嗰個乜嘢，然後話提前話你聽，我家嚟捉嗰個乜嘢啦，咁咯噃。唔係佢意思話要麼就提前做咗佢。咁嗱，我同你講咯，以前佢都有提前同我講佢要翻嚟嘅，幾時翻嚟㗎？咁嗰一日就懷疑你㗎啦，你老公。唔係㗎，其實咧好容易聽得出嘅，姐姐。有時候咧，我哋講大話咧，如果你冇高深嘅嗰個技術啊，講大話都需要技術嘅，姐姐。其實你都唔係話好複雜嘅人嚟嘅，係咪先啊？你留咗好多嘅蛛絲同埋馬跡喺呢個直播間，你唔單止係你老公啊，你連我哋都呃唔到，何況係我哋直播間嘅人？啱唔啱先？咁我知道啊，我依家咧，我懷疑啊，佢係特登裝我噶。如果唔係，佢點解要一翻到屋企咧，就話要同我炆蘿蔔咧？如果特登裝你嘅話，其實就證明你已經係唔止一次噶啦，姐姐。穿咗煲啦你。你已經唔止一次噶啦。真係先
姐姐，你平常係識你嘅，唔係姐姐，我想問你係咪冇上班㗎？雙手向上生活㗎？咁我老公日日都經常去出差，我自己又有個仔，咁我都要照顧個仔㗎。唔係，你回答我問題，你係咪冇做嘢，雙手向上問人攞錢家用使嘅，即係叫奶奶？咁手心向上係啊，我係啊，咁咪好正常咩？男子外女子內你依家唔係正常捨得㗎。你老公，我想問下你老公一個月收入幾多錢？我老公係做銷售㗎嘛，有好嘅時候咪有幾皮咯。哇，幾皮都唔夠你使啊！咁即係話你使緊你老公賺翻嚟嘅錢，然之後去同人哋測試下個避震咧，係咪啊？咁佢經常出差喎，佢經常出差我話喎。俾你知，大家同一個小區嘅，你老公唔係唔知，你老公係知，但係佢想攞到實質證據，然之後同你離婚。如果唔係，佢冇理由一翻嚟咧就要約你去試避震。唔係㗎，姐姐，我真係一次㗎咋，我真係得一次㗎冇咋。可能嘅，如果你係一次嘅情況下，點解你老公一翻嚟明知個仔女喺間屋度嘅，明知係朝頭早嘅，佢都要約你？咁我諗唔到佢係咁陰險嘅人㗎嘛。陰咩險啫？由你落去，由你過去同人試避震嘅時候，人哋已經睇到你啦。人哋睇唔到你，點會山長水遠走翻嚟去 check 個避震啊？你都唔止一次啦，老老實實。肯定係唔止一次噶啦！如果你齋過一次嘅話，人哋隔離小區啊嗰啲嘢唔會唱嘅咩？你知唔知依家所有小區樓下嘅公園都係情報站嚟㗎？人哋會私底下講㗎。喂，邊個幾真單位係㗎，好多事嘅，姐姐，你有咩依郁嘅，有咩風吹草動嘅，人哋聞味就知㗎啦。你以為依家真係楊樹頭啊？我話俾你聽，依家所有小區樓下個公園都係情報站嚟㗎。唔係嘅人哋私底下講啊，喂，幾單位嗰個老公啊，佢老婆喺隔離樓啊，唔知做乜嘢㗎，俾咗頂有顏色嘅嘢佢戴，佢都唔知啊！你以為人哋聽唔到呢閒話㗎？唔係啊，我真係就係淨係得一次㗎咋。唔好再喺度講啦，講下咧。你啱先你話冇嘅，你又唔知點解嘅。你又話用嗰個咩嘢嘅，咁你而家整下咧，你又變成隔離鄰舍嘅。又走去其實小區有監控㗎，你就算今日作業主，我可以叫埋查監控㗎嘛，即係話我唔見某樣嘢，就可以查監控啦，我就可以查到你行蹤去邊啦。其實嗱，好簡單，阿小細係因為佢老公已經聽到呢啲閒言閒語，然之後咧佢就翻嚟之前咧，佢已經去咗保安室查咗監控，睇到佢老婆行去邊個單位，然之後咧就趁住時機成熟咧，就打電話俾佢，睇下佢急急嘅翻嚟係咩情況。點知咧佢就漏，點知咧佢去買餸咧就打包咗個膠袋翻嚟，咁啊死啦！會唔會有呢啲情況㗎？真係會喺嗱，我話俾你知，小娟有，我以前上班嘅時候人哋都咁樣報過嘅，因為人哋知道小區咧每個樓盤門口咧都會有個 cam 喺度嘅。唔係啊，我嘅意思係話咧，可以會殘留膠袋嘅咩？只怪呢個姐姐揾嗰個老陳。個 size 唔符合目標，撳個尺寸。係啊，係啦，唔係啊，嗱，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情急之下，佢根本未反應過嚟。我話俾你聽，情急之下就根本未反應過嚟。一驚咁咪疲軟咯，係佢驚你縮咗，咪留咗佢裏邊。係。你老公冇可能一翻嚟明知道朝頭早，明知個仔女喺屋企都要拉你入房，佢唔尷尬嘅咩？佢唔知嘅咩？佢唔顧及個細路女，唔顧及個仔女感受嘅咩？佢知㗎，點解佢一翻嚟就要 check 個避震啦？人哋已經喺監控度睇到你過咗嗰棟樓啊！你自己死就死啦！你仲搞掂啲咩啫？唔係啊，平時我哋都冇俾人哋睇掂㗎。嗱，平時啊，姐姐仔，我由一開始我都建議你坦坦白白咁講出嚟去分析，等啲人平時啊，紙都包唔住，紙係包唔住火㗎。又話真係㗎，跟住而家係 Many Times，真係㗎，而明知家多山有咗個情虎，報站啊！偏上明知山。
唔好啊！唔係啊，就係得一次。你唔好就啦，你就下咧，你隔離鄰舍都知道你。平時我哋淨係傾下偈啊，冇搞咩嘢㗎。咁你平時先講佢關係太露骨說話係嘛，得閒去彈下琴，吹下啲音樂。其實你老公咧係一個算係精明嘅人嚟㗎，佢絕對係見到你有啲唔妥，有查到蛛絲馬跡，然之後先翻嚟咁樣㗎。我女兒啲佢老公係做銷售㗎，唔精定點做銷售啊？咁就咪咯，我都銷售嘅啲眉毛即係啲察顏觀色、眉頭眼額嘅，一睇就知道啦。啊，做銷售要好精靈嘅，咪玩啊！嗱，仲有一樣嘢，姐姐你應該係漏咗嘅，因為你老公係做銷售嘅，所以咧喺嗰一方面咧，所以我咪話佢好陰險咯，好陰濕咯，特登去裝我咯。你如果唔係嗰啲咁嘅人啊，你老公啲錢走去人哋嗰度，陰險得過你？你唔係嗰啲咁嘅人嘅話咧，你老公唔做呢啲嘢，就點會有呢啲事發生咧？係因為你做呢啲嘢出嚟，人哋先會去查你嘅。阿你明，你自己衰咗啦，就唔好話你老公陰險啦。如果你冇做呢樣嘢，你老公係咁樣做咧，都可以免用埋陰險。咁我依家點算啊？你衰啊衰在咧，你唔死出去，小區咧咁多 cam 睇住，咁多保安室及住，你唔好當人盲嘅先得㗎。你仲有個情報站喺小區公園嗰度㗎。你越認就越死。你又依家我唔想同佢嚟啊！佢同我講啊，佢仲要我啊淨身7戶嗰隻啊！佢有證據啊嘛。咁有證據啊嘛，咁正常阿靚女啊！阿靚女啊，其實可能咧已經俾你老公咧裝咗屋企有 cam 嘅，可能已經屋企有 cam 嘅，應該有嘅。嚇，我都話我平時係傾下偈噶咯，淨係得一次咯。傾乜鬼嘢偈啊？可能你知就已經實除啦，唔好話多次啦，有10足把握㗎啦。我哋啲算吧啦，你可能已經俾人裝咗 cam 啦。咁我依家點算啊？咁我諗唔到佢呢個人咁鬼冇良心噶喎嚇！佢仲咁鬼陰濕，特登去裝我。嗱聲翻去自己執兩件衫走啦！你自己行差人，我仲話人陰濕，唉真係。喂，我想問你嘅鄰居有冇結咗婚嘅咧？有。我同佢過咗咁多年啦，我個心都涼晒啦。佢依家咁樣對我，佢仲涼喎，個月攞人哋咁多家用，你做心涼。佢仲涼喎，個頂綠帽流頭笠到落腳趾。咁我點解要走啫？啊，我做乜要淨咩新7戶啊？啊？你唔好走咯，因為你婚內出軌咯。咁佢係有老婆噶嘛？佢老婆啊，佢要經常佢做乜要陰陰濕濕咁樣對我啊？啊，佢自己又經常都要出差喎。咁。你而家一定㗎？咩？等陣，唔好嘈住先。佢話咩啊？佢而家一定㗎？唔好嘈住先，大家唔好嘈住先。你話佢都有老婆，即係你明知係知三當三啊？佢頭先講對方有㗎。唔係啊，我意思話咁，我係佢老婆嚟噶嘛，佢成日都喺度猜測我，懷疑我做乜嘢啦，係佢自己又成日出差。我依家我唔想同佢分，我唔想同佢嚟。你梗係唔想同佢分，梗係唔想同佢嚟啦，因為你都冇資本嚟，你都冇錢啊！咁我依家點算咧，小你冇錢，你又想行出去威？你聽我講啊，你冇錢，你又想行出去威，但係咧，你又唔摘低個頭盔。錯在戴頭盔啊！唔係，聽我講句。所以咧，你又驚住爛埋隻西。聽我講句。我都話當時我有意攞嗰個咩嘢㗎，都話有用。唔好咁咩啦，你坦白啦，你同佢坦白啦，睇下可唔可以原諒你啦，睇在啲細路哥。聽我講句，咁多位姐姐，你下次咧就揾啲符合國標嘅或者超出國標範圍嘅，咁就唔會查。多謝華姐，多謝晒，非常之感謝嚇。我都同你哋講啦，我當時我係有用膠袋仔㗎，我係好都話俾你知，我哋唔好講呢啲嘢啦嚇。頭盔咯，唔好問啦，姐姐。問題條鐵唔符合個國標頭盔嘅 size 咧，所以咪甩咗咯。符合國際標準啊！咁我依家點算啊？小圓姐姐，你幫下我啊！我依家
你執包袱走啦，有鬼用咩？唔想啊！呢個姐姐仔咧，佢一開始要揾藉口呃人，而家咧佢有個波，而家咧佢又唔想，佢肯定唔想嚟噶啦。神仙都見到啊！跟住立啦，睇有咩可以立就立定先啦，冇得掹噶啦。而家咪咁樣咯，如果有小朋友嘅，立得點嘅啦？咁我依家我真係唔想嚟啊嘛。小圓姐姐教咗你啦，翻去認錯，嗰樣嘢開始諗到效果噶啦，明未啊？認錯啊！認錯啊！將呢件事實講俾佢知，話俾佢知唔會啦，以後唔會咁樣去做啦。你睇下佢能唔能夠原諒你？如果唔原諒你嘅話咧，又唔好強迫人，因為呢樣嘢好難接受噶。係啊，你要真係話俾佢知咧，我以後會三從四德，會遵守婦道。你要俾人哋體現到你唔係個阿蓮姐。阿蓮妹，揾份嘢做，等個細路哥去翻學嗰時，你去到開工，然後俾你老公放心，佢哋冇時間再去乜嘢啊？等你接翻個仔翻嚟咧，自己又裝個明知自己冇揾錢能力，仲要係手板向天嘅，咁你點解仲要去搞啲咁嘅嘢咧？因為得閒過頭啦。咁好啊，小圓姐姐，咁你咁樣得唔得啊？我連佢上嚟，你幫我同佢講下可唔可以啊？唔好連上嚟啦，你老公覺得收家啊，大佬。仲唔夠丟架咩？仲要成萬人知道佢啊！真係啊，冚小區都通天咯，估計。唔好啊！而且包括你翻去同你老公佢唔聽我講啊嘛，你幫我同佢講下，佢相信你講嘅說話啊嘛。你冇一條筋咁啦，靚女。你翻去同你老公慢慢傾，然之後咧避開啲細路仔，冇喺啲細路仔面前咁樣講。你細路仔多謝呢個朋友仔吓，傻姑吓。你係想叫阿小圓姐姐認咗佢，當時你同小圓姐姐一齊咁啊喎？呢啲嘢邊個都幫你唔到嘅，唯有你老老實實咁翻去同你老公交代點樣保證，睇下你老公原唔原諒，唔原諒嘅話，你自己執兩件衫走就係啦。咁我同佢講，佢唔聽啊嘛。阿靚女，你拉埋阿老公上嚟啊！喂，咩機會你都冇晒啦，話俾你。阿姐姐啊！咁我哋係我哋係金星花園嗰度㗎，我連佢講出嚟你死喎，你咪死喎！你咪特登嘅知啦。哇！嗰個小區個附近，我係你老公真係陰公。嗰個小區嗰附近嗰啲姐姐男士就慘咯。嗱，姐姐，我話俾你知，你唔好再爆個花園個名出嚟。如果唔係咧，嗰個小區嘅家庭咧，今晚咧全世界唔使瞓。全世界都問你呢個冚家產，你係咪同嗰個女人有一腿嘅？我話俾你知，你唔好再爆個小區個名出嚟啊！如果唔係，嗰個小區所有嘅家庭，全部今晚審老公嘅跪榴蓮、跪鍵盤嘅。個小區就炸晒啦！咁我講錯説話啦。啲人喺我度咧講，全個小區男全部無一幸免，今晚全部跪榴蓮、跪鍵盤。唔係啊，唔係我講錯啦，我亂講㗎咋。得啦，你亂講就知啦。你死又好啦，你仲要拉埋個奸夫落水。唔係啊，我講錯啊，唔係金星花園啊。我屌柒你！講少，你仲講？越講越錯。你死啦！嗱，啲人打埋你個地址出嚟，你死啦你！唔係，我懷疑佢係特登想人哋對方又要人哋對方嚟，然之後佢同嗰個人嘅。唔係佢唔會不停咁重複講呢個花園。咁佢咪知所謂小區㗎，阿女兒啲老豆，累咗成個小區。冇呢個小區嘅可能真係冇㗎，直播間嘅朋友啊！你哋唔使去查啦，有冇查啫？唔係啊，根本冇嘅。我個人認為係應該係冇呢個地方㗎嚇。佢亂講嘅，應該冇吧？因為我都冇聽過啲咩。冇啊，冇嗰個地方啊！你哋聽錯啊！我亂講㗎咋，我講錯嘢啦。唔該，你諗下計啦。都話冇金星花園呢個地，你死啦咁咪！哎呦，嗱聲啊，真係仲講。你咁嘅豬咁啊，偷食就死定啦！你咁樣追偷食，哎呀真係。阿彪，你教佢。唔識教佢。咁點算啊，小圓姐姐，我拉佢上嚟啦，你幫我你唔好講下佢啊！你死啊，姐姐！
你老公招唔起呢啲人啊！搞個智商佢，你翻去同你老公慢慢傾。你嘅智商好高啊！你咪當小圓姐姐係神仙得㗎。咪就係咯，自己犯個錯，自己去承擔。咁大個人，一嘢擺落去小圓姐姐度，又話去介紹你。而家冇路行啦，你而家只能夠承擔，唔好對抗，認錯，睇下你老公咪係咯，你千祈唔好叫佢拉你嗰個人上嚟添啊！你爆即點算啊？咁喂點算啊？咁聽我講點算？聽我講句，姐姐你爆，姐姐你爆嗰個小區出嚟咁，你係咪想留條後路咧？頂嗰邊唔係啊！依家我哋金星花園好多人入嚟啊，死咗啦點算啊？放佢落去啦！我依家見到佢哋好多人入你直播間嗰度啊！你點算啊？你仲講咁樣，你自己講多錯多，你唔好講啦，而家教你啦。係你老公咁拉唔拉上嚟啊？我老公佢發信息俾我啊，死咗啦！老啦，姐姐，你自己去傾掂佢啦。有咩可能拉上嚟啊？拉上嚟你個老公真係即刻要離開呢個地方噶啦，話俾你聽。拉上嚟仲大鑊，靚女話你知啦，冇得傾噶，你只能夠自己面對呢個現實。我覺得你兩個即刻走，一係老公即刻走。我覺得呢位姐姐係咪咁嘅心態啊？然之後佢呢邊嚟咗咧，然之後等嗰邊又嚟埋，咁然之後你就可以同嗰個契哥一齊啦。係啊，佢上位啊！咁點算啊？死火啦！咁我落去啦，依家鬧死我落去啦！我都冇料你啊，姐姐。早落去啦，越噏越錯。我落去啦，我落去啦。其實我唔係咁樣噶，我唔係咁噶。你快走啊！你死啊！如果唔係嘅話，人哋個個人都識得你啊！走啦！我落去啦，依家鬧死我啦！我落去啦，我落去啦。你自己亂噏嘢上嚟。真係啊！冇出門口啊！用個犀利定乜嘢？嘔嘅真係。之前姐姐321上鏈接㗎係嘛？錯住咗。有張就話就睇到小蓮姐姐或者小蓮姐姐介紹。我送首歌俾你啊！送首歌俾你啊！小蓮姐姐快啲揾啲品牌商上連接啦，叫靚仔。冇啊，好煩！我即刻上首歌先，費事彈槍。真係嘅。真係攞命。你送首歌俾你啊！你首。